歡迎大家嚟到 R&B High Tea， 我係 Richard。大家好，我係 Bill。哇 ，Bill 今日好開心啊，好有魅力，好凝聚啊，今日。哇，冇錯啊，同埋咧特別係好聲添啊，唔係只我哋兩個啊，係我哋今日嘅兩位女神嘉賓，哇，犀利啦，實力女唱將之餘啦，係咪？大家都好熟悉，好中意佢兩位嘅。冇錯，咁如果大家之前有睇你個魅力凝聚新時代嘅話，就知道有4位嘅紅星嚟到我哋溫哥華呢邊啦。今日咧我哋 R&B 好幸運啊，有2位女神。歡迎晒，頭先佳佳老師李佳。Hello， 你好，大家好。係啊，仲有我哋龍庭小龍女喺度啊。Hello， 你哋好。歡迎兩位，係啊。嗱，今日見到大家咧，哇，都好精神下喎。即係嗱，之前咧去過多倫多站啦，跟住嚟溫哥華呢站啦，有冇覺得風塵僕僕咗啲攰啊？定點樣樣啊？有啲咩感覺先？而家係我有一種穿越時空嘅感覺。穿越添啊？點解樣穿越法咧？因為我會見到好多平時喺網上先見到嘅朋友啦，同埋我冇諗住會見到嘅朋友，我都會見到佢。係真人見到面對面啊！好多年都冇見過嘅朋友，係啦，好似其實外國對於我嚟講咧係好陌生嘅，同埋我本身唔中意旅行嘅，即係唔係做嘢，我唔會特登嚟到呢一頭嘅。係啊，所以好難想像。我哋遠啫，呢度係唔好意思。你要搭10幾個鐘頭飛機啊嘛？但係聽就成日都聽，有啲 fans 話我喺溫哥華翻嚟啊，我喺多倫多翻嚟啊，我住喺加拿大邊度，咁我就對呢個名就好熟悉。但係到咗今日，我同佳佳真係嚟到呢一度，我係有一種同埋時間嘅關係，係一種穿越時空嘅感覺。係啊，太好啦！即係我哋呢個 fans 都等咗大家好耐啦，因為睇到《中年好聲音》咧節目咧，哇，好入屋噶嘛，大家都中意呢個係啊。係啦，咁啊，佳佳老師啦，知道今次係第2次，因為1年前左右咧都嚟過我哋溫哥華，我哋重聚啊，喺度啊！1年前後啊，你覺得有冇咩唔同咁樣咧？呢笪地方？我首先你咧，我就覺得好親切嘅，因為又見到同一張面咧，就覺得好熟悉，好開心，好似你自己屋企一樣啫嘛。但係咧就好可惜，就係溫哥華就冇乜太長時間逗留啦，所以出邊就冇乜時間行。咁仲有你啱啱講到嗰個時差，其實真係，因為我哋第一日咧就喺溫哥華轉機，咁啊等咗幾個鐘啦，跟住落嚟又飛到嗰個多倫多係啦。咁尋日咧早晨就飛翻嚟溫哥華，所以個時差就從香港到溫哥華15個鐘，跟住到咗多倫多12個鐘，而家又翻嚟溫哥華15個鐘，所以成日咧就諗而家幾點鐘？今日幾號？我成日計數啊嘛！我而家喺邊度？有好多成日會睇翻住 check 住 remind 翻自己。我出寫過真係就係嗰個感覺咯，就好多時間都係咁啊！佳佳老師，你又點樣戰勝呢個時差 jet lag 嘅問題咧？平時有冇啲咩法寶咁樣嘅會係？其實就冇，但係因為我啱啱嚟嘅時候咧，就等於2日我基本冇乜瞓覺，咁我就飲住真係一啲都唔瞓，下晝有時間1個鐘我都唔瞓，但係到夜晚咧我就食咗1粒褪黑素。咁就有幫到啲睡眠咁樣。但係我尋晚非常開心，就瞓咗1日，就真係瞓得好通暢啦。咁就乜嘢都未用嘅。係，我 OK 喎，即係自然就瞓得更開心咁就。係，但我反而會比較擔心，因為翻香港咧就即刻有自己演唱會，我就希望到時候可以瞓到就好啦。翻緊香港嗰程飛機都瞓緊先係嘛？休息多啲咧，爭取多啲啦，係啦。係啊，咁啊，龍庭咧平時有冇點樣可以能夠係戰勝嗰啲唔同嗰啲嘅時差？但係龍庭好少搭飛機，佢話好少去旅行啊嘛，周圍都要去出 show 出口啊嘛，戰勝唔到嘅，都冇辦法㗎啦，都係啊。係啊，因為我個人其實佢叫做意志力好強嗰種人啦，但係意志搞掂佢。面對睡眠嘅問題就冇晒意志啦，時差嘅問題我都係跟住望住天光，所以我朋友介紹我食褪黑素咯。我喺香港試咗2次，即係唔食都冇事，咁我就嚟到呢一度，同埋佢哋食唔晒啊。整一粒啦，仙丹咁樣。喂，自己試下食先冇壞嘅，係咪又係？整一粒啦。喂，咁但係我好奇喎，嗱2位咧都係靠把聲去咁啊表演㗎嘛，係咪先？咁但係如果有冇啲時差或者係攰嘅時候咧，譬如工作好忙係咪？應該個 show 接咗個 show 嗰陣，點樣去把聲都 keep 住咁靚嘅？保養自己嘅聲音咁crystal clear，好似水晶咁清咁樣。你講先啦，唔講嘢。唔講嘢，少説話，保養聲。係啦，唔好碎炸嘢咯，同埋係啦，我就少講嘢咯，我個人。唔係，我哋真係好幸福啊！我哋居然可以訪問到龍庭居然肯同我哋講嘢，多謝晒。佳佳老師咧，我就真係好啲嘅，因為本嚟咧喺香港就由朝早上堂到夜晚11點，嗰把聲就真係沙，因為講嘢講實在太多。咁仲有婷婷知道我個人好中意講嘢，不停嘅，總之我係不停嘅，好中意講嘢。咁
為其實講嘢好傷聲，係所以我成日問你哋係點樣保護自己把聲，話咁正嘅早我哋晨。喪嗌就得㗎啦，我哋嗌完就開咗啦，把聲。但係我 OK，因為嚟咗呢度就都係相對嚟講唔使上堂講嘢，所以個把聲就 OK 啦。哦，即係話唔好用到把聲咁盡，咁樣你把聲就會相對嚟保養得多。即係意思係咩？我哋兩個講嘢唔夠多都係講嘢，都係講嘢。其實唱歌就唔關事，完全冇問題。我覺得我哋到咗呢個年紀咧，即係後生嗰陣時，可能你話係聲音磨損，但係到咗呢個年紀，即係有時我比如話我之前做演唱會啦，咁你把聲用到一定嘅程度，你識得用，其實佢冇嘢嘅，你一路唱都冇嘢嘅。唱歌就冇問題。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就係個氣，哦，有時你夠即係身體到咗一定嘅係啦，消耗咗之後，冇錯，係反而係個氣。哦，即係啲氣裝少咗，即係你完全係感覺得到。冇啊，嗰啲氣息都會爭。係啊，即係個氣。有時我聽啲前輩啊講話飲啲西洋參啊、紅參啊，或者係補氣嗰啲。真係有用嘅，我試過。花旗參係咪都係嘅？即係以前咧唔覺得話我喺度唱2個鐘頭，即係覺得冇分別。我翻嚟食完都係咁樣咯。但係後尾我覺得把聲後邊有啲沙氣嘅問題。其實同氣息有關。係，所以喺個即係大家要睇翻自己嘅體質係咪就係話？你哋係咪成日飲花旗參茶喺加拿大？我真係冇喎，我淨係飲水飲咖啡嘅啫。飲奶茶咖啡，我哋本地嗰個。其實我發現你哋兩個好得意喎，一個就中低音沉啲嘅，一個就高啲啊，好似我哋。我就中低音沉啲，佢就係高啲，講嘢就係佢係 high 啲。大家都聽過大家對方話聲。係咧。咪起碼真係出面啲人聽到。我哋可以做一個和音添。係啊，OK 喎呢個。唔會混淆我哋兩個係邊個咁樣。係咁，但係真係知道今次咧因為呢一個魅力凝聚新時代啦，可以同阿輝志啦，同埋阿 Ryan 咧都嚟到，即係劉威煌啦，一齊嚟到咁樣啦，大家都係中年好聲音嘅代表咁樣啦。今次即係一齊咁樣去，譬如去第二笪地方咧，其實咪相對地係少有啲咧。係覺得好得意，好開心，可以同夥伴一齊咁樣出嚟出埠，一齊參加啲採訪啊、表演啊，同大家一齊互動下，所以呢件事係好難得。係，同埋特別係代表呢個中年好聲音呢個品牌，哇好勁啊！真係代表嗰個。如果唔係因為嗰中年好聲音，我哋唔會有機會咁樣一齊出嚟，特別到咗咁遠嘅地方。係好好啊，係啊，咁啊，小龍女咧？係啊，我都覺得可以。特別係咧，我哋嚟到呢一度咧，都係冇乜覺得係國外嘅感覺，因為都係唔使華人社會，華人社區只係華人咧面紅啊，而係講嘢全部都係廣東話。聽得明嘅。觀眾都係華人，主持又係華人，工作人員都係華人，冇分別係咪就咁解？係啊，好似喺香港做嘢咁。哦，即係好似自由自在咁樣，都係會係感覺親切嘅。得去到機場先覺得，喺外國啊，原來係過關要講翻個英文先啦，要係啊。Good morning sir，你講緊佢啦。OK，咁啊幾好玩嘅感受呢個係啦，係啊。嗱咁我知啦，頭先講過啦，唔係佳佳老師咧，話翻到去咧就已經好忙演唱會啊，演唱會咁我哋都要講下大家工作嗰方面喎，係啊係。咁啊風塵僕僕係咪？即係翻去嘅即刻嚟演唱會，所以係咪今次話特登咧唔帶埋阿啟豪過嚟啊？上年我帶埋阿羅啟豪過嚟一齊做表演㗎嘛，你自己好好預備啦，咁樣好好預備啱啊！係咪有啲咩特別嘅要準備？有啲俾大家睇嘅表演係會？其實就應該有嘅，但係由於我嚟做美加咧，所以呢段時間我就要係美加做好自己，係美加做呢所有嘅工作。咁樣翻到香港就真係冇時間同大家一齊再彩排啦。咁好彩咧，係嚟美加之前我哋有彩排過一次。我一次搞掂㗎啦，已經係一次。唔係唱加班啊嘛。其實我同我樂隊都係加埋一齊2次啫，但係第一次都唔齊人嘅，因為佢哋外國人真係講老實話，佢哋真係好多年嘅經驗啊，就好專業嘅，咁我又好放心嘅。唔同啟豪一齊咧，都同成光樂隊一齊彩排咗1次。係啦，咁啟豪咧就好認真嘅，因為我知道佢自己咧喺度暗暗地咧就揾咗跳舞老師，又係知道嘅。自己秘密練兵啦，所以我就唔打攪佢，叫佢好好喺香港努力啦，就係。啟豪跳舞交俾你啦，嗱唱歌交翻俾我啦。好嘢喎！好似到時大家都要新嘅感受俾大家啦，係啊。咁佳佳老師今次個演唱會主要嗰個風格啊，或者係啲歌曲方面點樣選擇咧？有冇啲咩驚喜可以俾到一班嘅觀眾咧？今次首先呢個主題就係個 jazz 音樂會。哇！係咁呢一件事，大家可能都會覺得哇，點解你會搞個 jazz？因為其實
通常大家見到嘅演唱會都係 pop 歌嚟嘅，不嬲都係點歌都係 style 嗰啲 pop 嘅，係啦。咁 jazz 就真係比較少有，所以首先我自己係好期待。咁我都係覺得好似圓夢一樣，因為做一個 jazz 音樂真係唔容易。咁有好多謝我成個樂隊啊，因為我樂隊如果冇佢哋嘅話，我唔會話我要做一個 jazz 音樂會嘅，就係因為有佢哋。即係信任佢哋啊，功力咁樣樣。佢哋係真係好啱心嘅。咁仲有咧就係因為大家有好多聽比較少 jazz 嘅朋友咧，都以為 jazz 只係英文歌曲。其實咧 jazz 係同音樂風格有關，同語言係冇關嘅，係咩語言都可以㗎。因為通常我哋認知一般嘅 jazz 就只以為喺嗰個 coffee shop 啊，即係人哋彈下唱下嗰啲氣氛嘅啫。其實咧，中文嘅 jazz 就可以係。其實你哋會覺得 jazz 可能好 chill，但 jazz 都有好興奮嘅地方，因為比如啲Latin jazz、bossa nova、salsa 係啦 merengue 好多嗰啲拉美嘅個jazz、Latin jazz，其實係好正、好有 feel、好groovy 嘅。所以今次都會喺個演唱會上面呈現俾大家。咁最好啊，我覺得大家應該覺得最開心嘅地方就係到時候會將演唱會成一半以上嘅歌有中文歌改編成jazz。有聽呢個爵士音咁啊！即係嘉嘉老師對於你嚟講即係唱 jazz 同唱普通嘅歌曲啦，最大嘅分別或者最難嘅 challenge 喺邊度咧？挑戰？其實我以前就唔知，因為我當年啱開始唱嘅時候，對我嚟講係好陌生。我當時係好唔 mature 嘅一個 jazz 歌手，但係嚟到今日，我因為上一次點解會有呢個樂隊，就係因為上一次我喺 French Club 做啲 jazz 嘅時候，就見到我以前啊嗰個朋友，佢係同我好耐以前一齊有合作嘅，咁再一齊就好 jam 喺舞台上面咁樣唱咗兩首歌，哇！個感覺就真係 200% 分。哇！咁勁啊！好有 feel。我就真係覺得好似自己係真係好屬於呢個音樂形式嘅，係啦。咁到我哋譬如嗰一次彩排咧，就所有英文歌 standard 全部都未排過，到而家都未排過。但係我哋排嘅反而係啲中文歌，因為今次嘅中文歌係 rearrange 咗，所有歌都唔同。但係我個感覺就真係好自然咯，好自然。所以你問我就覺得其實。我反而覺得可能係 Latin jazz、bossa nova 呢一 part， 我會更加覺得更加自然，可能自己係好似 blood 入邊係 soul 入邊嘅嘢，就比較能夠駕馭嘅，就唔使諗就可以即刻唱。反而 pop 嗰啲就 sorry， 係 pop 嗰啲會有少少唔同，因為你知嗰啲 pop 歌曲、中文歌曲，佢比較規範。即係跟住個拍子就係咁樣啦，中間一定要咁樣，後面要咁樣，唔可以你格式嘅係比較有格式。咁反而呢啲咧，你係真係需要彩排好多次啊，要跟翻個嗰個係啦，即係話嘉嘉老師咧甩 beat 喎咁樣，即係過嚟三步咁樣咧。係話，所以呢個只不過係話演唱會限定喎，平時真係聽唔到呢啲咁嘅版本喎，真係。係因為你真係需要一個樂隊可以一齊夾。但係會唔會真係話有現場，譬如話嗰啲咩演唱會錄音版嗰啲咧？將來有機會即係爵士碟都得喎。今次有機會就唔會啦，咁所以你就要到現場嚟聽嘅。怪唔之飛。買咗飛嘅朋友真係要快啲早去到。冇錯，仲可以睇到啟豪跳舞啊嘛。係啊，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新鮮感俾大家啦。我都好期待。係好啊。咁當然都同阿同婷啊、小同你傾下偈先啦。知道咧新歌係啦，我哋有做過功課，你知道歌名咧9個字好難讀噶嘛。你是我最想要愛的人呢首歌，哇！呢個真係啱新鮮滾熱辣推出喎。係啊，我哋15號做咗新歌記者招待會，跟住16號就上機㗎啦。我都未有機會喺香港參與一啲宣傳嘅活動，但係就已經過嚟海外先，我哋有係啦，海外宣傳咗先。係呢隻歌嘅故事就我哋節目仲有幾耐時間啦？夠唔夠時間講？隨便講。嘉嘉老師你休息下啦。養聲啊，嘉嘉老師要。我養聲係。咁我係2019年去中央電視台俾咗個賽叫做星光大道，咁攞咗個冠軍啦。咁嗰邊個監製咧就話：你攞咗冠軍，你好似一個叫做你以前嗰啲武俠小説咧，喺山上邊話學咗幾10年嘅武功，你要落山去行走江湖，你冇把刀點得啊？我介紹個大師俾你，整把刀俾你啦！咁佢就係台灣嘅小松老師。咁佢一講個名，我話係唔係嗰個啊？邊個啊？就係寫親吻愛人啊！小松老師係真唔係真啊？真係佢嚟㗎！我當時係一啲唔敢相信嘅狀態，我覺得其實我係
即係入呢行嗰陣時都係叫做未算完全入到呢行，係即係比賽冠軍啫，係好新人到嘅新人咁樣。係啊。咁佢話佢介紹佢俾我識，話寫隻歌俾我喎，或者係呢反應啦。係你寫咩我都要㗎啦。係真係啊！咁就不斷咁心理建設，話你隻歌嚟到我可以點啊？點樣去？但係我係冇一個方向嘅。哦，即係佢冇同你透露過些少嘅都係。我哋喺微信傾過幾句，因為跟住就嚟緊就疫情啊嘛。係，所以冇得真人見面，所以都隔咗咁耐先推出呢首歌。講真，呢個秘密咧，我冇同佢講過。係喎，大爆秘密喎！即係大家平時好好朋友，乜嘢都傾，但係我點解唔講咧？唔係包括冇同你講，我同個 fans，我淨係阿爸阿媽先至，或者係經歷咗呢件事，知道呢件事嘅人先知嘅。因為我驚你咁早講咗，萬一泡湯咁，因為呢個有啲咩改變咁樣？係啦，即係你會未發生之前會有好多變化。係。咁終於喺20年個疫情啦，佢又去咗台灣，我喺香港，大家都經歷咗一段唔可以想見就見嘅日子啦。咁終於等到21年我喺北京，我見到佢啦。跟住22年，我又好多時翻去央視錄節目，我就去北京。佢喺北京有間咖啡室。係幾好飲嘅，係。我會同老師，我係可以嚟北京睇你嘛。跟住佢話好啊，你嚟啊。咁佢就每一次去咧，佢都會俾一啲好飲嘅咖啡啊，或者去好似翻到屋企咁，好多零食啊俾我食，問一問我呢排發生咗啲乜嘢。我話我去咗 TVB 啊，佢哋對我好好啊。我話咁佢都會講即係佢考慮緊嘅因素，即係佢俾隻歌我。佢都記得嘅。梗係啦，但係我冇去話冇追佢嘅。喂，老師，暗示下，講咗好耐咯喎，點解仲未得嘅？都冇嘅，唔敢啦都。唔會咁樣，即係係啦。佢話我都會諗你呢隻歌係用喺邊一度，或者係我哋有咩宣傳或者係可以配合下，即係成個 package 應該點做咁樣。係啦，有件事發生，我先至俾隻歌你，唔想你就咁俾一隻你就咁去你自己去推廣嗰陣時，都唔知就好似唔知無啦啦點會有首歌出嚟咁。係啦，我聽佢咁講，我又未有太好嘅提議，咁所以就一路就22年比完賽啦，23年終於有一日夏天，我喺sofa 嗰度，我記得係半夜2點幾。OK。半夜喎，咁呢個時候我仲未認識褪黑素呢個朋友嘅，所以就係會偷電話，有少少失眠嘅狀態，都搞住。瞓唔着，咁起身睇下手機啦，眼光光咁樣啦。係老師發咗個信息俾我啊，機會嚟啦，佢俾咗音樂俾你啦，係啦，哇，係佢唱嘅，咁我親自唱添，仲要係戴埋個耳機啦，跟住一路聽一路就會喊。哇，咁感動嘅會係第一次聽啫喎，第一次聽自己歌啊！首先佢俾我嘅歌啦，係即係加咗意義喺度，好感動。第二咧，嗰陣時等咗3年啦，同埋等唔緊要嘅，即係佢喺等待當中嗰種心情嘅醖釀，係嗰種期待，係就好似拍拖嘅少女一樣嘅心態，同埋又唔知幾時真係有，到嚟嘅時候，真係有啦咁樣個狀態。曾經無數次去想像佢俾一隻咩歌，同埋去同佢錄音嗰陣時嘅情景，即係我想像好多嘅，係啦，跟住佢話：你屋企你可以嚟北京錄音啊！哇！係啊，佢俾呢隻歌，我當時我覺得係好入心嘅，係嗰種感覺係可以感動到。首先佢感動到我，係啊，跟住我去錄音嗰陣時，大概係8月，我驚，即係初時想像咧，佢錄過咁多大明星，即係我哋知道嘅梅艷芳啊，任賢齊啊，天后天王級嗰啲啊，太多啦，真係佢。咁佢會唔會好嚴格咧？係啦，嚴肅下嚟。會唔會佢講呢個音要再多少少？要求會好高。同埋我講真嗰句，我嗰隻歌唔容易唱嘅，因為佢前邊好低啦，後邊都需要啲。即係個音域好廣好闊咁樣。你家做老師嘅，我係覺得幫我分析下，唔識㗎。嗰
嗰隻歌唔我都係啱啱聽佢唱嘅。唔似親密愛人咁簡單啦。係啦，所以我都會覺得我驚我答唔到佢嘅要求。點知佢係即係俾我好輕鬆咁就做咗件事。好平易近人嘅。但係佢教咗我一樣嘢。係咩咧？奸笑啊！大師過招俾大家，希望我哋可學到嘢啦。其實我覺得我哋唱歌唱到依家，即係唱咗20幾年啦都有。有好多技術方面嘅嘢係解決唔到對隻歌嘅完成度。即係要多啲感情上面嘅流放比較多啲。我覺得你再想進一步或者再想高一級咧，係領悟。即係你要知道首歌究竟係講啲乜嘢，唔係淨係話啲音啱啊，或者技巧方面哇！即係你想表達好深入喎，真係講啲乜嘢咩方向？係啊，我一講佢肯定明嘅，因為佢都係嗰啲悟性好高嘅嘢。有時咧，大家個耳仔唔同，你聽到嘅嘢有唔同嘅領受，未必係你人哋聽到嗰樣嘢。好似我哋同人哋講話，你一句要點樣唱啊，或者係呢句係點啊？佢唔明㗎，係啊，真係唔係佢唔想明，佢真係唔明嘅。係就好似細嗰陣時，老師同我講啲數學啊，我都唔明，我都好明。你將呢個咧叫佢隔離減就得㗎啦，跟住我真係 get 唔到，係領唔到就係搞唔掂㗎。我嗰唔係公式啊，係藝術隨性嘅，跟住每一個人嘅感受唔同，每一個人生活經歷唔同咧，所以有唔同嘅感受，有唔同嘅方式嚟表達。係，所以特別係知道佢背後嗰個故事。所以就係你要知道，你有行邊個方向嚟唱呢首歌好緊要。所以我哋唱同一首歌應該會完全唔同啦。跟住大家粉絲都唔同，因為有啲人可能係覺得佳佳唱嘅嗰種感受同我感受一樣就拍手啦，但有啲人就覺得婷婷唱嘅感受同我感受一樣就拍佢嘅手啦，作為佢粉絲。所以我成日同大家講，我哋有唔同嘅手種音。係呢個亦都係即係感受音樂嘅可貴之處啦。呢個亦都藝術上面，即係無論係唱歌又好啊，又或者其他藝術嘅層面嚟講咧，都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種最緊要咩？一種共鳴感啊嘛，即係唔同人嘅唔同人畫或者唔同人唱都有唔同嘅感覺咁樣。我哋今日 R&B 都上咗課㗎嘛。咁都係啊！但係呢首歌嘅故事嚟講係大概關於啲乜嘢嘅咧？我同大家分享下又可以。咁佢就錄音嗰陣時咧，其實我好輕鬆嘅。佢唔係令到我做完一日再做第二日，跟住第三日再補翻，唔係。其實2個鐘頭到啦。哇，都好快喎！你有冇諗過？哇，點解咁快嘅？有冇覺短得滯喎？意猶未盡啊！會係。我想見老師你再耐啲喎。佢會即係有啲做得唔好嘅，佢會話俾我聽。佢好簡單明白咁講俾我聽，佢想要乜嘢。其實我錄完呢個音咧，我最收到嘅、最學到嘅嘢就係我自己唱得舒服，人哋聽得就舒服。其實唔使刻意係做乜嘢，反而係以前做街頭表演，點解咁多朋友中意咧？因為佢哋喺我自己舒服當中，佢哋自己都揾到自己嗰種最舒服嘅狀態。咁呢樣嘢係即係叫做靈魂嘅互動。你開心，人哋就開心；你帶俾人哋開心，人哋就中意你。咁你成日都話咩？最緊要想人哋享受就自己享受咗先啊嘛。成日都感染到大家添啊，會係啊，呢個係。係啊，哇！咁我哋今日都學咗一個好重要一課。係啊，哇！袋咗好多袋落袋，而家係。我哋做節目嘅時候都要好好享受。冇錯，本來都好享受啦，不過今日有2位勁人喺度咧，更加享受啊嘛。係。好，咁不如我哋咧而家就休息陣間先啦，一陣間翻嚟咧繼續同阿嘉嘉老師啦，同埋龍婷咧傾下偈咧。好啊。好，嚟到第二節嘅 R&B High Tea 啦，今日咧我哋請到咧，哇喺2位實力女唱將，但係呢個形容咧太普通啦，係咪先？我哋係呢個女神嘉賓嚟，冇錯係，我哋女神女唱將，冇錯係啊！我哋有李嘉嘉老師同埋龍婷小龍喺度嘅，你好 ，Hello，好啦，我哋要享受我哋節目。係冇錯，所以咧，等個聽眾都享受下咧，冇錯，等佢哋認識大家多啲。希望我哋2個唔係自嗨啦，不過唔緊要，我哋自己開心，大家會開心嘅，就係一齊嗨啦。係啦，嗱咁大家雖然咧可能對2位好認識啦，喺歌唱上好啦，通過節目啊，或者好多唔同嘅表演啦，係咪先？但係會唔會知道佢哋其他生活啊，或者內心啲嘅感受咧？咁啊睇下可能而家用嗰啲嘅快問快答嘅問題去揾出答案啦。係，我哋要感受佢哋內心嘅世界。冇錯，係啦。嗱咁大家準備好呢個接受呢個挑戰未咧？呢個唔係唱歌挑戰啊，呢個係快問快答挑戰。好嚟啦嘛，好嗱，第一條就係話，你寧願一世咧一輩子啦都係食甜嘢定食鹹嘢咧？鹹嘢。鹹嘢。OK， 2位都鹹嘢。OK，係點解要鹹嘢咧？平時唔中意甜嘢嘅，唔得嘅。
我從細個就我中意甜嘢甜咩，但係我中意乜嘢咧就係 chocolate。朱古力 ice cream 係。就呢啲，但係其他你話嗰啲甜品啊，嗰啲乜嗰啲，我就麻麻 OK 嘅。你俾我有食嘅，但我唔會自己去買就呢種。係咁啊！小龍女係點解咧？甜嘢可以令到皮膚鬆弛，同埋增加我癌症嘅發病率，所以好醫學方面喎就係啦，同埋美學咁啊，就可以研究算你細個呢方面都中意甜嘢嘅。冇乜所謂嘅，即係食完鹹嘢，梗係要食少少甜嘢。即係中和翻成件事我咁樣。係不嬲中意鹹嘅，好中意鹹。OK。一定要不過要咁多食咧就要。唔係，我以為咧，我以為食甜嘢咧會即係令到把聲咧易起痰，原來唔係呢個原因。係啊，美容方面係靚啲，美容唔關事，未夾到你個答案。係身體健康啲啊嘛。OK，好啦，下一條問題就係話咧嗱，如果你可以即係刪除歷史上嘅一樣嘢啊，係咪使唔使個人嘅層面定係冇問題係全個世界觀咁樣啦？你會想刪除咗邊一樣嘢咧？喺呢一個世界上面，戰爭。係戰爭。係啊，龍庭就話戰爭嘅，咁啊，佳佳老師咧，我啱啱突然之間就我諗到就係自己屋企人咧嗰個離開啊，係我希望佢仲喺度啊，就係係即係可以一齊永遠咁樣係即係陪住大家咁樣。 OK 喎，跌呢咗死亡呢個好高啊，呢個真係好難。哇，好深呢個係。好。因為我唔係話點，我只不過係希望冇走咯。係冇錯，係 OK。嗱，咁如果咧可以同一個虛構角色，譬如話係卡通啊、電視、電影啊咩成嗰啲人成為朋友嘅話，你會想同邊一個角色做朋友咧？孫悟空。哇！好快喎，龍庭係小龍女再加上孫悟空喎，哇！犀利犀利。咁佳佳老師 Spiderman 就其實係 superhero，因為我仔仔好中意。我個年代仲冇得睇 superhero，我都係睇孫悟空嗰邊。但係自從仔仔孫悟空都係 superhero 嚟。今日係啦，今日仔仔佢哋就有嗰外國嗰啲 superhero。因為仔仔中意，所以影響到佳佳老師。咁我從細個就陪住佢哋一齊睇㗎嘛，咁我都知道。咁知道之後，我就希望如果有機會做朋友，希望一定可以同佢哋做朋友啦。跟住咧仔仔就可以做朋友。帶住佢真係飛啊嘛！但係點孭住佢？你一諗就諗到係蜘蛛俠 Spiderman 嘅咧。我咁型呢個係嘛？係咁啊！龍庭咧係點解孫悟空咧？因為佢可以72變。係啦，佢可以幫我好多嘢嘛。但係佢好反叛喎，你要練嗰個緊箍咒佢先聽你話嘅喎。唔係，好好地溝通都 OK，講感情啊嘛。溝通嘅係唔係懲罰㗎？你話孫悟空，我唱翻首歌俾你聽啦，你聽我話啦，我平靜你嘅心靈啦。我唔想坐飛機，你幫我有一個跟鬥雲咁樣，即刻飛過去先啦。係啦，幾好啊。OK，好嗱，下一條問題就係話嗱，你比較想住喺未來一個高科技嘅城市多啲啊，定一個好奇幻世界嘅魔法城堡咧，即係比較天馬行空啲啊？呢個問題。所以第一個係咪？第一個係未來好似好高科技咁樣嘅，另外一個就哇好夢幻啊，一個魔女咁樣啊，係啊。我希望係高科技嘅。哦，OK，即係唔會驚接觸高科技嘅嘢嘅。唔驚。OK，中意嘅。嗰陣時可能就係 AI 唱歌。我從細個中意，以前嗱我其實乜嘢都中意嘅，珠寶啊咩化妝品啊，男仔嘢我都中意。所以肯就新嘢嘅。我好早我開始買好多嗰啲新嘅濕水嘅嗰啲洗嘅嗰啲嘢 gadget。哇，厲害，勁啊！小龍女，你嘅選擇係咩？我都係高科技啊。高科技好啲都係，都幫到生活係咪？好嘅。係啊，可以便捷生活，同埋我哋嗰個行業都唔會俾人替代。呢個好緊要啊！呢個做到。唔係，因為魔幻世界唔該整得好聽歌但係會唔會咁樣。經 AI 係咧，人工智能 AI 我攞咗小龍女把聲咁之後，用佢唱好多都唔使我哋出嚟啦。係啦，佳佳老師話我即係講緊呢樣嘢，佢做嗰樣嘢同我哋做嗰樣嘢係唔同嘅。即係你前幾年有冇聽過 AI 啊模仿啊尹光哥唱歌咧？即係嗰把聲，但係啲感情係唔同啊！佢哋始終冇乜感情。我哋要講翻頭先嗰樣個靈魂冇靈魂嚟㗎唱歌，係佢只係咪觸摸到少少嘢啊？唔係佢領悟唔到首歌係。可能依家未得啊，但係將來唔知啊。但係 AI 有 AI 好處，譬如咧，而家同事有幾個節目需要我哋參與咧，真係時間安排唔到啊！分俾幾個 AI 你啊，咁最重要嗰個你就自己一定要親力而為。我一定要見到真身先得意。係啊，大家要 check 下邊個真身先啊！嗰時係啊，我唔要 AI 佳老師啊。咁樣都好啊，搞笑真係。OK，好啦，咁啊嗱，如果你真係可以瞬間移動嘅話啦，你呢一刻你想瞬間移動去邊個地方咧？香港。
翻香港咁快係啊。哦，OK，嘉嘉老師，我都係睇下個仔，跟住就翻嚟啦。哦，照翻嚟嘅，唉，有翻嚟好啲。喂，咁啊唔係真係做咗呢一行之後咧，即係對見小朋友嘅機會相對嚟減少咗定係點樣啊？嘉嘉老師要出 trip 咁樣成日都係咪？因為日日都係晚歸㗎，咁佢哋已經瞓覺㗎啦。早晨佢哋一早就去上堂啦，所以就佢哋好乖喎，啲年青人都係夜晚好夜先瞓。我想話咧，通常爹哋媽咪都唔知道佢哋真正嘅生活狀態係點樣㗎。我仔仔真係touch wood OK 啊，因為一個已經14歲啦，但係佢係好乖嘅嗰啲，所以但係我一有時間都會同佢哋一齊，所以佢哋係好 understand 咁就非常明白事理嘅小朋友係。嘉嘉老師，你啲小朋友唱歌係咪都已經係 S 級咁勁㗎？真係唔得。你謙啫嘛，佢哋叻，你 level 都講嘅唔得嘅喎。如果佢哋可以唱下歌，好開心㗎啦，真係唔得。但係我喺屋企嘅時候，有時候就發覺佢哋自己喺度嗨啦，自己喺度係玩遊戲啦。就一齊唱嗰啲足球啊嗰啲歌啦，或者係咩YouTube 上面嗰啲好 hit 嘅歌，真係自己唱，都唱得幾好喎，就冇五音不全嗰啲。即係反而阿嘉嘉老師自己啲歌係唱唔到嘅咧。即係佢喜歡嗰啲咪得咯。但係你叫佢唱首歌俾我聽下，完全唔會唱嘅。即係佢中意嘅嘢得㗎啦，咁就係。但係我尋日收到一條信息，我弟仔同我講咧，佢參加咗學校嘅 band。Really？好開心啊！因為中學咧，因為我同佢講，你中學點都要玩下音樂。課外活動。即係佢係玩樂器嘅 band。其他唔講，女仔都中意男仔識彈吉他㗎啦，係咪啊？梗係啦，所以我成日都 fake 自己識彈㗎。係咯，扮自己識彈啊！彈啊！你要彈啊！咁啊，龍婷咧點解會突然間諗到話要走，佢就要翻香港？你唔中意我哋溫哥啊？我中意啊，中意啊！我哋好孫悟空㗎嘛，就隨時嚟㗎嘛。所以佢隨時冇所謂嘅都冇限制。係翻去食個雲吞麵都好啦。不過呢度啲雲吞麵都好食。都可以啊，係啊。OK，嗱咁頭先講到歌曲嘅問題啦，可唔可以用一首歌去形容一下你而家你呢個人生嘅階段一個嘅心情咁樣咧？個心境啊，即刻諗到邊首歌咧？係啦，形容你嘅。我覺得咁啊，我講先啦。好，嘉嘉老師。我嗰時有比賽嘅時候，總決賽就唱咗一首歌，其實就係心境，到而家都會有，我覺得都可以用呢首歌《Greatest Love of All》。雖然係英文歌啊，我應該係用一首中文歌嚟講，但係呢首英文歌你如果仔細分析佢嘅歌詞，係講小朋友成長啊嘛，小朋友成長咁啊，同埋自己唔想活喺人哋嘅陰影入邊，所以要做翻自己啊，各方面係好勵志。到而家呢一刻都係覺得係呢首歌係好感動到你嘅，個歌詞係非常好。即係話呢個都係你即係教小朋友嘅其中一個宗旨嘅藍本嚟嘅。係啦，因為我而家其實我本身係全職媽咪，已經決定咗做一個全職媽咪啦。但係最終點解真係會行出嚟？除咗自己好中意唱歌之外，其實有個好大嘅諗法就係我希望做仔仔嘅榜樣。咁我唔係話家庭主婦唔可以做榜樣，係當然啦，媽咪不嬲都係，爸爸媽媽都係自己嘅 hero 嚟嘅。但係可能仔仔特別係男仔啊，佢咪女仔啦嘛，仔仔男仔咧，佢會覺得媽咪有咩好？煮好食嘅飯，幫我買好靚嘅衫，就係呢啲。但係你有啲乜嘢可以從媽咪身上面學到啊？佢哋就可能就係我唔想煮飯咁，係咪啊？我唔想清潔啊。係啦，咁自己可以有乜嘢俾仔仔睇到咧？我唔係要你學我唱歌嘅，但係希望係一種精神咯。係一種堅持，係一種學習。所以我出嚟再唱歌，因為我知道我個人，如果我要做啲乜嘢，我會做得好嘅。我知道，所以我自從開始嚟咗香港教唱歌開始，教唱歌係個成績係好難俾佢哋睇到，因為你日日只不過係出去教唱歌，但係佢可以睇到你日日又出去工作，翻嚟幫我哋照顧我哋。咁呢一件事佢已經開始識得appreciate，跟住直到我開始參加比賽，佢就覺得媽咪參加一個比賽，因為佢哋知道咩叫比賽㗎嘛，因為學校入邊有比賽，好多比賽，唔理你係咩比賽，因為佢知道比賽嘅意思就係有一個人要勝出，跟住大家要努力嘅嗰啲嘢。咁佢又見到媽咪一路喺個比賽入邊，仲有我哋個比賽好特別，有半年多啦。佢一路喺電視上面睇到你到現場你睇我同其他人一齊參加比賽，個成件事
可能佢當時唔明嘅，但係到而家2年過咗之後，佢就知道哦，原來成個比賽係咁樣嘅。咁比賽之後係帶俾你係咁樣嘅生活，我哋所有嘅生活都改變咗。咁佢就會 enjoy 嗰一份比賽過程同埋比賽結果賽果帶俾我哋唔同嘅人生嘅感受。呢啲其實都係對佢哋嘅一種教育，因為你唔需要同佢講啱唔啱好。係我新俾你睇啦，係啦，就係行動去落水講之前可能小學之前我係唔得，但係之後就唔講㗎啦，都係身教。係話呢個嘅教育嘅方法都唔錯嘅啫。所以呢個對我嚟講，所以我話呢首歌佢一開始就有嗰啲歌詞就係咁講。哇！咁深嘅感受嚟，真係。我哋淨係掛住聽歌，冇諗到咁多背後嘅故事嗰啲嘢。唔好意思，講多咗。唔緊要，係好係教佢，我哋教曉埋我哋啊嘛，要榜樣以身作則咧，去培育下一代咁樣。OK，阿小龍女咧諗到咩歌曲嚟咧？有冇啲歌係代表你？我見到好似好苦惱咁樣，即係太多選擇啊嘛，拗頭啦喎開始。係啊，我哋今年睇春晚咧，就見到王菲唱咗一隻新歌叫《世界贈於我的》。咁呢隻歌其實佢一出歌都好大回響啦，係啦。咁我覺得佢講呢隻歌就有時嗰種好似舊年啦，好多朋友同我講追逐或者想去做乜嘢，大家都係好似之前咁努力，但係未必可以攞到之前嘅成績。即係有一種盡咗力，但係好似冇乜回報咁樣。係啊，即係冇 guarantee 咁，即係冇獲得應有自己覺得嘅回報。係啊，我就聽咗呢隻歌就覺得，佢可以俾到舊年攞唔到自己想要回報嗰啲朋友一種釋懷。係啊，因為未必係努力就有嘅，因為好多時你依家見到嘅嘢，即係其實係冇嘢嘅，但係其實未必係冇嘢嘅，佢可能係另外一種方式俾翻你。慢慢去即係之後嘅發展，即係唔係話咩嘥時間咁？其實你今日做嗰啲嘢，其實都係叫做儲住咗喺度，將來可能真係有呢一個嘅即係收穫咁樣噶嘛。係啊，係啊。OK，話係，所以呢個都係有特別嘅意思下邊。其實個人心態，我覺得都好重要，因為好多時候你做呢啲嘢就好似就有啲嘢做出嚟，你未必係想有咩回報咁樣。所以你如果一開始就諗住要回報，就會唔平衡。成件事已經錯咗啦，個心態方面。我意思係講，我知好多人係佢做生意啊，或者去做嘢啊，即係去正常嘅努力方面去付出，想話應該要有嗰啲回報嘅。但係都話個事唔好咯，即係聽到最多就係一句咁樣嘅説話。但係我覺得就算係唔好，即係都係一個機會嚟嘅。係，你話唔埋噶嘛，係咪？所有嘢都係。係啊，即係可能有時一啲政局嘅改變，亦都改變晒所有嘢咁樣咯。係啦，佢個歌詞入邊有一句我記得，因為唔係好清楚啲歌詞，但我記得有一句我記得，佢係贈予我好似病痛嗰啲，贈予我病係啊，有句係啊，贈予我病痛，因為你會諗，有時候我知，因為以前我姨夫咧，佢就癌啊，所以最後就佢當時咧，佢就好唔開心，佢就會講，成日講點解我咧，係點解有病痛喺度咧？唔係講咗好多次，我記得好清楚。嗰時我仲喺讀書，所以其實呢一句都幾好。係我反而中意佢下一句：贈我一場空，又漸漸填滿真感情。後面係啦，啲歌詞我明㗎，但我就記得個病痛嗰一句。寫得好細膩呢個歌詞。係佢寫得好好啊！佢個歌詞係。係啊，好啊！大家希望即係 depth 進啲歌詞啦，嚇感受下呢個嚇會係。小龍女嘅心境啊！而家呢個歌曲係。係好咁，我哋下一條咧就係話係啦。好嗱，咁啊，如果咧話想突破下自己，做啲完全同之前唔同嘅嘢嘅時候，你會係嘗試譬如喺歌路方面啦，定係有形象方面嗰啲邊個方向咧，要突破下咧？歌 OK，但係嘉老師成日已經唱咗好多唔同嘅首，即係嗰啲 style 嘅歌噶咯喎。仲有啲咩想挑戰下？跳唱歌曲。我係想如果有機會可以出一張自己嘅，唔係話一張一首都好啦，就係更加啱自己 feel 啲嘅。OK，即係自己
全權去咁去設計啊，就可以真係呢個就係真係好我嘅，就好 Miranda 咁樣一首歌。哦，即係自己一手包辦晒所有嘢。就你人哋話一首歌打天下，所以一首咁樣歌。哦，呢個代表作咁樣等於係呢個，期待呢個代表作。OK，咁啊，小龍女咧，係啦，有想話啲咩突破俾自己咧？如果係有機會嘅話，突破啊，其實睇下嚟緊有啲咩挑戰咯。未做過嘅嘢都係突破啊嘛。喺嚟緊係啦，我覺得我嚟緊會去湖北，做一個旅行節目。OK 喎，係喎，要工作於娛樂呢個係好多人羨慕啊。哇，羨慕係啊！我見到嗰日我哋即係佢哋話開會講咗個幾鐘頭，跟住就15日去15個地方，一日坐5個半鐘頭車。哇！即係收居勞頓都係啊，咁係啊，要好多好多嘢要做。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可以學到好多嘢，係應該係幾有趣嘅。去完之後可能更加欣賞，咦，原來自己去旅行都幾好啊，唔使咁趕咯。係啊，我本身又唔中意旅行，我頭先講咗，但係你叫我去做嘢，我又 OK 喎。係用工作嚟包裝件事，就逼阿小龍女去行下。同埋佢開第一日已經俾咗我哋一個目標，就係叫我哋去學太極。太極，跟住又學咗個八卦掌咯。哇！勁喎呢個真係。咁而家係咪其實已經可以預備去練定係點樣㗎呢個？係啊，有練啦，有練。OK，得唔得咧？覺得自己有冇啲嘅天分喺度啊？呢個陣間我幫你哋試下。哇！我哋驚，我哋幫你運功療傷啊！哇！震咗你，佢唔知係邊度。呢位主持人，你好似冇乜氣喎，都俾啲氣嚟啦。喂，有氣自己 keep 住用啊，都係冇嘥咗佢啦。呢個係。所以啲已經有新嘗試嚟緊啦，都知道啦。係啊，你叫我去做主持嘅音樂方面，我就暫時未諗到，但係我諗到我嚟緊要做呢件事，我都要好好地去準備下。咁好玩啦，同埋都覺得係。係咯，係因為前排啱啱先出咗新歌啊嘛，暫時未諗住音樂嗰方面，遲啲再諗你個。音樂方面係音樂人諗嘅。OK，我係一個表演音樂嘅人，表演者呢個係啊，都係啊。係 OK，好咁啊，快問快答好快就玩完啦。咁不如繼續問下一啲嘅問題咁樣啦。咁啊，我想問下佳佳老師啊，咁啊頭先就講咗啊，龍婷啦有新歌曲啦。咁啊，佳佳老師，你嘅新歌曲幾時可以會再出嚟俾我哋聽下咧？嗱，因為啱啱都係出咗12月嘅時候，啱啱出咗嗰時候，再找一天望見你啊。係啦，咁我覺得暫時嚟講最快咧就係演唱會，首先要俾大家聽到我係唱 jazz，因為大家都唔知我唱呢啲歌啊嘛，係同中年好聲音嘅舞台係完完全全唔同晒，新嘅佳佳老師將會誕生。其實係一個係真我多啲嘅，係啦，咁大家就會見到原來你係唱呢方面歌多啲嘅，咁我希望有關人士咧都會覺得其實佳佳啱唱我呢啲歌啦，可能有啲作用。睇到呢個有關人士啦，係啦，可以關注下我啦，咁樣係希望有啲唔同嘅作品會作品會呈現出嚟嘅。都好啊，大家期待下先啦，係因為好多工作陸續排練緊啊喺度。係咁都要問下兩位啦。咁其實而家好多朋友仔咧都好中意參加啲嘅，或者好想啦參加啲嘅選秀節目咁樣啦。咁兩位參加中年好聲音啊，亦都背後有好多成績非常之好經驗咁樣。有冇啲嘅即係 tips 可以俾一班想參加比賽嘅朋友仔咧？你喺依家後生一路參加到中年，就有經驗㗎。咁得㗎啦，即係自己去感受下，自己揾答案啊！係啊，我哋都係一路咁。係，跟住冠軍級人馬嚟嘅喎，參加全國比賽都可以有冠軍嘅喎。填啲先，係啊，有個問題。跟住我哋就係參加埋老年好聲音，再嚟啊，繼續啊，或者係正經嗰啲你哋咧，佳佳老師啦，係。其實我都冇乜 tips 嘅，因為你真係參加比賽嘅時候，你講再多都冇用，你真係上咗舞台嘅時候嗰一剎那，你個表演係唔知㗎。係啦。咁所以話人哋話台下10年功係好重要，就係話你準備得點啊？如果你一路都係為咗將來有一個比賽你要參加嘅時候攞到最好狀態嚟表演俾大家嘅話，咁你真係每一分鐘都要準備咗自己。就呢啲成嘅，平時就要練兵啊，練兵係咪叫做練兵啊？練兵啊，係啦，你一路都要準備好自己。其實我有諗過飛字嘅。因為我哋好聲音好多人咧係之前有好多人都係做呢行嘅，或者20幾歲比賽出道，咁佢即係叫做素人，佢可以唱到咁，佢咁鬆弛，
即係佢一定係佢好後生嗰陣時，好細個嗰陣時，一路唱到依家，每一日至少2個鐘頭，佢先至可以到依家咁樣。可能練咗功力翻嚟，可能以前嗰啲一路即係浴室歌手嚟嘅，即係一路沖涼一路練歌咁樣。真係日唱先至可以咁樣。我講緊你想比賽咯。係你平時嗰啲腦力鞋分唔開，咁仲有又想唱嘅個狀態啦。咁上台嘅個狀態咧，其實都有幾點。一個咧就係經驗，經驗攞到先有經驗嘅人上台，我成日講上台你就冇咁緊張㗎，冇咁緊張嘅話就唔會太影響你個狀態啦。係，所以都要多啲經驗自己出嚟要比較多啲係比賽練係。跟住仲有一個好重要咧，就係心態，就係心態。係啊，因為你如果一上就諗住我要攞冠軍，我要贏，咁呢一件事咧，其實已經個方向真係有啲，我唔可以用錯個字嚟講，但我覺得就會影響到你啦。因為你想咁，你越係想咁啊，人哋話嗰沙捏得越緊，個沙越會流噶嘛。係。所以就呢件事，你越想要，你越唔一定攞到。所以我反而覺得攞一個平常心係參加任何比賽都好啦，活動都好啦，反而可能會。個成績可能會自然至好啦，就係啊，可以就係鬆容啲，唔好好似成日都好似好繃緊、好緊張咁，就會影響咗你自己本身嘅表現。係啊，所以心態好重要，跟住你一路自己要自己 ready 咗幾多。都係啊，呢個係好緊要啊，係。哇！但係咁樣講法喎，嗱，因為咧嗱，譬如中年好聲音咧，由1、2到去到3噶咯喎，係咪先？咁啊見到有咁多咧，都係話好犀利嘅識唱歌嘅朋友仔啦。但係會唔會驚住其實樂壇嚟講個 size 都市場份額都咁大啫嘛？咁多歌手，樂壇會唔會真係容納到咁多人咧？又會一齊開演唱會咯？冇得驚噶啦，冇得驚噶啦。如果你自己好嘅話，你永遠都喺度。你自己唔得嘅話，你好快就俾人淘汰咗。有正常㗎啦，個個都係。就係首先要做好自己，即係 make sure 自己做到個 level 至得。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喂點解咁多人嘅比賽，每年都有咁多嘅歌手係咪啊？自己有冇機會咧？擔心都冇用。哇！呢句好緊要，呢個係唔好為啲自己控制唔到嘅擔心係嘛？係咁，當然另外想問呢個問題就係因為咧，我哋即係人嚟講咧，好多時都係想係即係盡量年青啲就年青啲嘅 ，at least 俾人形容嘅時候啦。我想問當年參加中年好聲音呢個中年呢個字咧，其實聽過好多唔少嘅歌手都話：喂，我未到中年喎，雖然個年齡上面係 OK 啊，即係可以參加呢個比賽。有冇諗過卻步咧？即係唔想俾人界定，中年咁樣嗰個心態。卻步就冇，抗拒就有。好嘢！因為我係有個朋友 send 條 link 俾我睇，叫我同我講你好啱呢個比賽，你應該參加。跟住打開一睇哇！當時有個哇咩比賽？咩比賽啊？用中年呢個名咩名唔可以用㗎？但係而家咧就好自豪啊！同人哋講，我係中年好聲音嘅邊個。哦，係，所以呢件事你話係成個比賽帶俾我哋幾大嘅轉變。係咪都係全靠第一屆嘅先鋒咯？如果唔係咧，後期嗰啲未必人會想參加。係啊，省靚個招牌啊嘛！大家兩位都喺度，係好犀利啊！而家咁啊，所以咧就見到係話咁啊，就係咁啊，我覺得咧有留意緊而家咧中3啊嘛，呢個係啊，有冇留意下嗰啲學員或者係嗰啲比賽嘅朋友仔咧，佢哋嘅表現點咧？作為兩位嘅大師姐啦嚟講，有冇啲嘅評語俾佢哋，或者係話點樣佢啲 tips 俾佢哋咁樣啊？會係我覺得佢哋好叻啊，唱得好好啊。唔使的士啦，係嘛？因為佢哋都睇咗我哋2場比賽啦，加埋佢哋自己本身嘅質素，佢哋應該都搞掂啊，都會係。係啊，心入邊係有分數嘅。係咁，真係應該係佢吸收咗好多經驗啦，應該係會厲害啲。有輩以嚟。係 OK， 好。係咁，我哋今日啦好開心啦，我哋邀請到中年好聲音嘅，就係龍婷啦，同埋李佳老師啦喺我哋當中咧，去互相傾偈啦，互相了解咧，你都知道咧，其實歌唱嗰方面咧就唔係淨係技巧嘅，其實呢個咧好靠自己嗰個嘅即係靈魂嗰方面啊，同呢首歌嘅認識咧，先會獲到呢個共鳴啊嘛。係啦，同埋記得要鬆容啲係咪？攞多啲經驗啊，自然咁樣，但係我會係表現得好好噶啦。所以我哋從今日開始，我哋做節目都要鬆容啲，冇咁拘謹。係啊，同埋練多啲氣啦，我哋氣好緊要呢個係。
唔夠氣，我哋有小龍女去運氣俾我哋，哇傳啲氣俾大家。多謝晒，厲害！呢個八卦獎呢個太勁啦，好啊！咁啊，祝大家咧繼續工作方面順利啦，新歌大 hit 啦，係咪？演唱會順利，係亦都希望咧，下次嚟溫哥華嘅時間可以再長翻少少，唔使好似走馬看燈咁樣。enjoy 多啲，希望係啊。 Thank you，多謝晒，多謝晒兩位，拜拜。拜拜。